呢度係一間神社，入邊係上鎖咗嘅，唔俾你入去嘅。係非常之一個古老嘅神社啦，係啦，應該係冇得入㗎，因為我都唔係好清楚，因為我都好少係啦，好少嚟到呢度，係啊，因為冇得入去嘅。希望大家參天大樹啊，呢幾棵大樹可以讓到呢度嘅環境幾棵大樹希望我親身行到上嚟，上咗咁多個級先行到上嚟啊，係咪先？讓大家最主要呢度行落就係個海啦，希望我哋呢度嘅下邊咧就係一個希望啦呢度嘅環境係好舒適呢個幾下邊就我哋下邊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咁呢度有一個神社啦，就係用個神社啦，祝福大家啦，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努力去工作啦，好啦，多謝啦，係咯，因為喺個神聖嘅地方，我哋都唔可以話我哋尊重每個宗教所以讓大家望下，係咯，我哋下邊咧就係一個，即係個廟嗰度就唔去啦。我聽啦嗰度係希望啦，借住我哋呢度有兩個宗教一個神社，一個廟啦，讓大家都係咯，努力啦，努力工作啦，係啦，誠心誠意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係咯，讓呢度讓大家平平安安咁度過今年。